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喺過去個聖誕節25至29號，我喺灣仔會展參戰嗰個冬日美食節嘅經驗。咁咧我就租咗一個3米乘4米嘅攤位啦，租金咧就4萬幾蚊嘅。其實佢有個細啲嘅3米乘3米先 standard 嘅，就少1萬啦。咁因為咧政府有一個中小企嘅推廣基金資助一半啊嘛，咁我見就都係差少少錢啫，咁就租咗個3乘4米嘅咯。咁另外啦，我賣啲乜嘢咧？我咧就係賣燕窩嘅。咁究竟呢個美食節我賺唔賺到錢咧？我答案咧就係我咧就賺唔到錢嘅。不過咧點解咧？我繼續會再講嘅。嗱，講一講我係點樣去擺呢個展啦。我分2 part 嘅，一邊咧我就賣乾燕盞啦，另一邊咧我就賣啲，因為唔想個場太過單調，咁我就整託啲工場咧幫我整嗰啲燕窩湯，咁我就有試食啊，同埋賣湯包嘅。嗱，真係噶喎，而家香港人咧食燕窩係少咗嘅，即係好似有100個人行過咁樣啦，可能係3個人先至回頭嘅啫，即係望一望啊有燕窩賣咁樣，其他啲人係不感興趣嘅喎。咁至於停下來嗰3% 人咧，就得意嘅喎，有90%咧佢都係會買嘅，因為佢真係有食燕窩，同埋佢係想食燕窩啦嘛。咁佢比一比較，發覺我即係買得平啊，啲貨又 OK 啊，咁就所以咧停下來嗰啲咧，我通常都會做到佢生意嘅。咁啊，點解我會蝕咧？咁啊，真係客唔夠多咯，得幾日時間，咁同埋我新啊嘛，咁我所賺嘅嗰個生意額咧，啱啱好冚到個租，咁啊自己嘅人工啊，同埋貨嘅成本啊，我都冚唔到，咁咪蝕咯。咁嗰啲燕窩湯包又點啊？精彩咯！美食節咧，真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嚟嘅，啲人入到嚟咧就係狂試食嘅，好開心咁試食嘅。咁咧，我同其他啲參展商傾偈嘅時候咧，佢都話係噶。1比1到啦，你諗住就買100包嘅湯飲品乜嘢都好啦，食嘢咁樣你就拎100包出嚟俾佢哋試，咁樣咧先至做得到噶。咁樣計法，咁我個毛利率咪要100%，即係話我要買100包嘅嘢，我要賺100% 嗰個毛利，先冚得翻我100包免費俾出去試嘅喎。咁邊有100% 啦，所以咪蝕咯。試糖水，燕窩糖水啊！總括嚟講咧，呢啲咁嘅美食節咧，其實佢人流係有嘅，生意咧係有嘅，但係成本咧，即係租金啊，跟住又要同佢租電啊，租啲器材啊，裝修啊各方面咧，係高嘅。推廣係 OK 嘅，但係你諗咗喺嗰幾日賺錢咧？對於一個新嘅企業嚟講咧，係難嘅，所以好多參展商咧，大家分享都知道，其實係就志在推廣嘅啫，即係諗住喺呢幾日賺到錢咧，又冚到租，又冚到人工，又冚到所有嘅咁嘅裝修啊，成啊，根本係唔得嘅。咁或者嗰啲建立咗牌子啊，唔使點樣俾人試啊，都會有人買嘅，咁嗰啲商號咪有得賺咯。好啦，今日分享係咁多啦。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又可以 share 出去俾一啲咧想創業又想去美食節擺攤嘅人可以參考一下。拜拜。